x 係 h 同埋埲牆嘅水平距離，即係呢個橫線啦，紅色呢度。y 就係 k 呢度同埲牆即係呢度咯嘅水平距離，即係藍色呢個就係 y 啦。首先要分清楚邊個係 x， 邊個係 y。題目跟住問你個 dx dt。x 係變咗，即係 dx dt 就俾咗 d theta dt 你嘅。咁你留意呢個 theta d theta dt 係個負數嚟嘅喎。點解咧？你諗下，堂梯記住離開咗埲牆㗎啦，一路褪落嚟嗰陣時，個 theta 梗係越嚟越細啦，所以呢個係負數係正常嘅。咁即係你而家你揾一條式，將 x 同埋 theta 撚起嚟，然後一齊 dt， 咁啊做到啦。點樣可以撚到 x 同 theta 咧？我哋睇下 dk 呢個長度。咁 dk 呢個長度可以係 x 呢一忽仔啦。再加 hk cosine theta 啦，可以咁樣睇啦，亦都可以話係 dc 加 ck， 咁即係呢兩個一樣咯喎，咁你咪撚到咯。咁之後你諗下呢啲點樣變啊 ？hk 題目俾咗嘅嗰個梯嘅長度題目俾咗嘅 cosine theta 梗係保留啦嚇。dc 呢一忽題目俾咗嘅又係 ck 呢一個點樣諗咧？記住。雖然你冇直接知道 CK， 但係你知道 BC 嘅，利用 BC 同埋 theta 咧，你就表達到 CK， 咁啊搞掂啦。跟住我哋睇下 K 向 E 嘅速度係咪比 H 離開埲牆嘅速度快 ？K 向 E 嘅速度咪即係 Y 嘅值呢度增加嘅速率啦，係咪比 X 值嘅速率增加嘅速率快？簡單嚟講咧，即係我哋睇下 dy dt 係咪大過 dx dt？咁我哋點睇到咧？咁我哋梗係揾條式撚起 y 同 x， 然後兩邊一齊 dt。咁呢條式點樣嚟嘅咧 ？y 減 x 點解等於 hk cosine theta 咧？睇睇呢幅圖應該都諗到㗎啦，你自己。好，講咗啦喎，兩邊一齊 dt， 咁呢邊又係鏈式啦嚇。咁即係睇下右邊呢個值係咪正數咧？你自己諗下啦。